就係咧，我哋隻手咧，呢個位置係冇暗啊。嗰時我已經校最過，我望到啊，係啦。咁佢咧但好長嘅，我哋分嘅手指頭分1節、2節、3節啊。手指我哋有3個關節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陣間要注意。然之後後邊呢條第4節啊。咁大概我哋嘅手嘅長度同後邊嘅手背咧係差唔多1比1啊，差唔多1比1叫做。咁所以咧，我哋咧去攞呢個位置嘅時候咧，你攞個橢圓形或者我哋嘅手，我先攞個橢圓形先 ，OK。但係佢就一半一半，就係話呢度嘅可能就會係手背會長少少啦，手指同佢啱一半一半啦，得唔得？咁樣分咗先，然之後我哋就係個手腕下邊啦，手腕啦嚇，可能係件衫啦。咁咧呢件衫唔一定係要畫自己嗰件衫，又或者可能簡單啲幾筆一個衫袖咁都可以嘅嚇，即係大概係咁樣畫咗一個雛形出嚟先 ，OK 嚇。咁佢咧有2隻手噶嘛，係咪合埋嘅時候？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凹凸痕。咁我哋喺另外一邊咧，即係隻手合埋嘅時候咧，我哋多少少，大概喺同一個位置。嗱，到你畫好咗啦嚇，我俾少少時間你嘅，應該會嚇。好啦，差唔多個弧度，差唔多我哋手一樣噶嘛，只不過角度唔同啫嘛。好啦，另外一邊嘅手。我哋畫埋㗎啦，呢度嚇，畫埋個起稿先。另一個衫袖啦 ，OK 得唔得？啊，即係就咁樣。呢邊就係嗰個弧形嘅衫袖個邊邊線。好嗱，咁我畫咗先啊，我俾少少時間大家。你一定呢條橫線你一定要游，如果唔係呢間呢啲比例就唔啱㗎啦嚇。好啦，我哋可以咧先由個手指尾畫先咧，最近我哋嘅位置得唔得啊？好啦，咁我哋首先喺呢度咧，我哋斜地，我哋畫一隻手指出嚟先啊。咁我點樣分嗰個大細咧？其實你可以大概呢度分，呢度你中間嘅，咁咧就偏左邊少少咧。呢度已經係2隻手指啦，係咪啊？1、2，好啦，呢邊第3隻、第4隻得唔得？其實隻手指差唔多長嘅。你將佢分咗中或者偏中間偏左少，點解？因為手指尾同呢個叫做無名指咧會幼啲啊嘛，中指同食指會粗啲嘅。好啦，仲有係手指公啊，我哋仲有手指公喺度啊，得唔得？咁所以咧，我手指公咧就會低啲啦，大概會喺呢一節，即係第一節關節嘅位置咧，呢個位置度。咁有啲人手指公長啲喎，得唔得啊？得，冇問題嘅。咁我就將佢分咗幾格先啊！呢個好緊要，好緊要。點解我畫得唔似？都你做隻手指畫，有時太幼啊，成個比例唔啱啊，所以你喺中間偏左少少。呢2隻手指啊細啲，呢隻手指大啲，分咗佢先。我唔插住啊。分通可以話俾我聽，嗱，應該呢個冇問題啦，呢個好啦，嗱，咁我就將個手指咧第一節咧呢度已經話俾你聽個牽絲咧，呢度唔會貼住噶咯喎嚇，你睇翻個圖咧，我哋咧隻手咧就會低翻少少，咁啊幾多節話？3節喎嚇，咁所以咧我哋呢一節會係最長嘅位置，咁要點樣分3節啊嚇？咁可能大概咁樣，呢度可能拉翻低少少。咁即係話咧，我哋先畫咗嗰個長條形先，咁就唔似喎，點算啊？嗱，我哋慢慢修正下，慢慢修。咁就係咧，我將第一個手指頭，好啦，第2節、第3節咧，呢度咧可能唔係好覺眼，可唔可以頭嗰2節冇乜特別嘅，淨係彎彎地向裏邊收少少，然之後收翻落嚟。即係咁樣，第2節啊，好啦，呢度彎落嚟嘅時候，我哋呢隻手指同步都係彎翻向呢個方向嘅，啊，即係如果你隻手咧，你望下我哋如果咁樣畫嘅時候，
我哋每一節肉仔咧，脹卜卜咁樣咧嚇，咁樣計咧就係話，有少少肉嚇，咁啊唔好太瘦咯，可以話得嚇。嗱，其實你哋咧就網課嚟講咧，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不停咁去睇翻條片，去自己練習㗎。但係上實體嘅同學咧，嗱你又貴啲啦，上實體，而且咧你每次上嚟就只有係你上咗嚟，我睇住你操練，你先至可以執你啲嘢啦嚇。咁有好有唔好啦，兩樣。咁但係我就話你網課你習慣咗呢個模式，其實你就自己唔係話畫一次就 O K 嘅。你覺得唔靚，其實你可以由頭睇多次條片，你再去練習都得㗎嚇，知唔知啊？咁就係呢個就係網課嘅好處咯。好啦，為呢個手指咧，順便呢度咧，我就收翻咧，如果少少圓拱形，我哋手指個邊緣位啊嚇。好啦，咁就可以拆走呢條線去。OK，嗱，咁我畫咗呢度，我又停一停先嚇。好啦，講多次啊，呢個彎曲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皺紋啲紋理嘅位啦，一定要有㗎。唔好咁肉酸皺晒皮，一定要畫皺紋。如果你唔畫皺紋，就唔似一隻手㗎啦，就係一隻假嘅手㗎啦嚇。好啦，然之後手指甲 OK， 必須要有㗎啦呢啲嘢。咁其實我已經係 send 咗嗰個比較簡單嘅圖咧去 WhatsApp 群組啊。我要求高咧，直接係畫到條真實咁樣咧，我哋唔需要用黑色菌邊菌咁深色嘅，反而係仲要畫得佢真實咧，係要輕力啲嘅嚇。好啦，咁啊第二隻手指啊，我都講埋啦。咁你當你第一隻手指改好咗 OK 啦，咁你就係貼住，因為祈禱啊嘛，係咪？所以咧，我哋手指咧係彎彎地向上，所以成個咧其實你嗰個形態咧，少少隻手指咧係，其實你望你隻手指啊，每個人都有少少唔同，但係我哋都係呢一邊咧，我哋打側咁樣望嘅時候咧，都係呢一邊彎啲，呢一邊有少少係拱出去嘅嚇。咁即係話咧，我哋呢個圓形咧，呢個半橢圓形咧，呢邊圓啲，呢邊有少少好似係凹落去，凸翻少少出嚟咁嚇。OK。好啦，少少屈曲嘅，即係話去到呢隻手指再上邊，我哋而家呢一個橫線嘅位置咧，就係曲曲地少少微微地向上翹，然之後彎翻落嚟。OK， 彎彎地，得唔得？好微細嘅變化，即係唔多嘅。因為畫你就一路可以拆走啲唔要嘅線，你一望下。OK， 咁呢個係最基本操作嚇。咁你嘅手指頭比較短啲啦，呢度關節位啦，屈曲嘅又係關節位啦。咁呢個就係最後一節關節位啦嚇，所以呢個就唔需要畫嘅。好，咁然之後咧就橫線。又係一個半圓，好似個 U 字，一棟門嘅調轉嘅一棟門咁樣嚇。咁你手指其實你可以有啲咧就話，我手指唔係咁，於是我同你好唔同喎，我肥啲、闊或者個指甲大啲嘅喎。咁啊因人而異，因為有啲學校咧直情係考咩咧，就考翻你要畫要影一張自己祈禱嘅手，係要畫翻自己隻手。係啦，係真㗎嚇，我唔係亂噏㗎，唔係客嚟㗎，係真係要影住一張相放大，跟住要俾老師睇到你張相，跟住你要跟翻嗰張相畫翻自己祈禱嗰隻手㗎，係。第三隻手指咧就喺呢隻手指頭中間再上咯喎，哇，好大隻，好粗咯，其實你會見到個比例咪好唔啱咯，係啦，咁你要自己去調適下，就係我唔好咁粗，或者我再長啲得唔得咧？嗱，我俾圓拱，我想再長啲，我手指公我中指好長嘅，得唔得？冇問題㗎，然之後再拉長啲，嗱又係啦，差唔多到呢個位置，咁係咪同一個位置咧？唔係，會長少少嘅時候，你手指長咗啊嘛，你個關節位咪要再高啲咯。呢個高翻少少，又係咁樣彎落去。嗱，咁我一次過畫埋兩隻啦嚇，一樣嘅，係啦。咁啊，只係呢隻手指低啲啫，個形式係一樣。好啦，
咁即係最後咧，隻食指係會同隻無名指係差唔多嘅。有啲人係一樣長嘅，有啲人咧就我無名指會長過隻食指。咁個人唔同啦嚇，話唔係喎，我短啲嘅喎，咁你咪畫短啲咯，冇所謂。你可以望下你自己嘅手，或者唔係我都跟翻 Miss 啦，咁你咪跟翻我呢個位置。嗱，會有出入嘅嚇，會有出入嘅，咁點算啊？唔緊要嘅，嗱呢個位置可以再伸出嚟多啲，彎翻多啲，得唔得啊？因為佢曲起啊嘛，佢有少少係曲起噶嘛，隻手其實係有少少微曲，即係我就少少咁樣，即係祈禱其實就係合掌係咪？咁但係我哋唔會話到直不甩咁啊，咁啊所以我就會有少少彎曲嗰個狀態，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會有少少微曲咯，嚇微地曲起，即咁堆嘅啫嚇。畫咩一路畫嘢啦，拆晒啲唔要嘅先。好，喺翻嗰個位置，我呢個咧同一個位置彎曲咗，即係唔啱啊，應該係再上少少啊嚇。所以咧呢度彎曲嘅時候，呢度係一個折紋，呢度係一個折紋嘅時候，咁呢隻手差唔多喎嚇，咁可能又係呢個位高翻少少，彎翻落嚟咯喎嚇。咁我畫埋指甲咯嚇，兩隻一齊畫埋啦。咁因為呢個角度咧係打側少少，我哋望到，咁所以咧嗰個指甲咧亦都係偏靠右邊嘅 ，OK 啊，靠右邊少少嘅。咁呢個咧就佢啱啱貼住個位啦，少少弧度啦，啊。Miss 今日都仲有支2B 仔睇得清楚啲，咁就會深色好多啊！咁其實你哋起稿一陣應該用翻 HB 就 OK 嘅啦，輕力啲啊，盡量起稿。好，咁係咪都畫咗隻比較都似喎隻手係嘛？即係唔話太醜樣嘅手咯。平時畫手都係會好醜，畫啲 BB 手。最後畫埋手指公啦嚇，跟翻住頭先我哋嘅形狀，基本上係跟翻個橢圓形嚇，嚟到下邊呢度大概手腕嘅一半度收翻埋嚟嘅啫。嗱，全部係一個流暢，將我頭先呢一節二節嘅關節咧，就變晒一啲流暢嘅線條，基本上你已經係好似噶啦。係嘛？我插埋橢圓形呢個關節位啦。隻手唔夠粗，可以粗翻啲，太幼流加粗呢啲冇問題啦。向外發展，只係將個手嘅位置咧，慢慢少少向外加翻粗啫。有啲唔夠靚啊，或者嗰個形態唔係好夠好咧，就執一執佢啦。啲小朋友嘅手其實比較容易畫啲咯。老師可能有啲學校老師就你畫個大人嘅手或者個老人家祈禱嘅手更加難畫嚇。老人家嘅手好多咩？有啲血管啊、骨頭啊，係嘛？皺紋啊都特別多啦，係嘛？所以更加難畫。咁啊，手指公都係有喎。嗱，手指公嗰個指甲咧會打一側，再打得少少，見得再更加少啲嘅嚇，更加少啲，大翻少少，因為手指公得一節。兩節啊，應該講兩節。好啦，手指呢個虎口位啊，呢個叫虎口位啊嚇，呢個會落啲嘅，即係唔係同呢個一樣嘅？望下係咪？係喎，原來呢度我哋嘅節位盡頭係喺呢度，但係呢個虎口位原來跌咗落去下面好多個喎嚇，咁即係話我呢條線咧就要拉翻低少少啦。OK， 我畫埋後邊嗰隻手啦嚇，後邊嗰隻手咧，見到好多節喎。係咪啊？呢個彎曲頭先我哋咧呢個弧度咧，其實都已經俾咗答案我哋㗎啦，只不過識唔識加翻出嚟？係咪又係一個弧度啊？1、2、3，最後係4，係咪？你計呢度嘅話，一節、兩節、三節啊，呢度係一節嚟嘅，第四節。但係當然咧，我哋骨頭咧係會有凹凸啦，係咪？好啦，所以我哋隻手喺呢度嘅時候隔離。嗱，佢俾咗答案我哋嘅咯喎，一節係咪啊？佢呢度咯喎，過咗嚟第二節彎彎地嗱，咁你可以先俾一個
關節位佢。好啦，第二節過翻嚟啊，我哋呢隻手會收翻瘦啲，同佢差唔多瘦嘅。咁即係話我哋嚟到呢一度一節嘅時候，好，我哋第二節有少少微微啲個骨頭，然之後再甩翻落去，再骨頭。嗱，呢個好有啲難嘅嚇，嗰個角度係好微細嘅啫嚇，唔需加到好誇張，即係咁樣嗰啲啊，或者咁樣啊，都呢啲都唔得啊，都錯，係好輕微嘅波紋嘅啫啊。好啦，跟翻住個方向。呢度話，咦喺呢邊嚟喎，Miss，或者我隻手收得好埋喎，根本就睇唔到佢咁多，係咪？哦，咁咪唔使畫咯，照加翻個關節得啦。好啦，第二節要同佢差唔多大細，佢你 Miss 我都好似幼嗰啲喎，或者太粗啦，咁你咪改翻瘦少少咯嚇，自己去執嘅啫係。咁手指尾一定係喺外邊突出嗱，遮住後邊，呢個係最前嘅嚇。好啦，第二節。差唔多位置斜翻落嚟關節位，好啦，第三節，我哋望裏邊嘅時候咧，我哋啲肉仔咧，呢啲咧一粒粒咧係會圓拱啲嘅，打側望啦嚇，除非你好瘦瘦到我 Miss 我完全係直嘅咁樣嚇，咁就太誇張啦，點都有少少肉嘅嚇。好啦，第三節都係關節位啦。好啦，如果你後邊見到仲有少少空位喎，你加埋佢嗱，加翻去。裏邊隻手呢個上面有冇啊？有呢隻嚟噶嘛？係咪？我哋合埋啊嘛，我哋都要俾翻個手指頭佢噶啊，無名指嘅手指頭。OK， 好啦，咁呢度咧就實太肥啦嚇。畫完呢一節之後咧，我哋咧就會畫翻落嚟咧，要收翻埋嚟少少瘦啲嘅。OK。唔會咁圓碌碌咧，呢個位咧咁圓邊嘅嚇，咁所以我哋亦都要改翻佢咧，有少少皺地啊，收翻埋嚟。有呢邊就有手腕嘅紋理啦，呢邊手背係冇嘢嘅。如果你係條橫線喺度咧，你就擦翻乾淨佢啦。OK， 好，咁就佢隻手好多接位喎，好似畫到咁肥咁樣嘅嗱。自行修理啊嚇，即係自行修改，唔好跟佢啦，我哋嚇跟翻佢咁樣暗嘅個手就遮住咗就 OK 啦嚇，三袖遮擋，而家先畫翻個細緻啲嘅三袖位嚇。好啦，咁啊一路畫咧就係啊一路拆晒啲唔要嘅先，唔好影響自己嘅視覺效果啊，會擾亂咗你自己喺究竟邊條線啱定錯咧嚇。可以再窄少少都唔得嘅，即係話我想呢度再窄啲，收得佢埋啲，畫完再望。點樣可以畫到更加好？就係話你畫完自己再去對比下，有冇嘢可以再執得佢再似啲咧？再靚啲咧？唔係話畫一條線我就畫完嘅。我哋有時畫完之後再望下，可以有啲嘢可以改喎。點解以前啲即係啲畫家啊，除咗水墨畫就唔係啊嚇。水墨畫冇得翻轉頭，冇得重複去疊加上去。講緊油畫啊、素描啊、水彩呢啲咧，都隨時你可以洗走佢、抹咗佢，再重新加落去。油畫就可以疊加上去，成塊可以刮走佢，再嚟過，或者再冚一個好厚嘅顏色去改咗幅畫都有嘅。你哋有冇睇過？不過唔係個畫展都有講嘅。我曾經睇過個畫展咧，就係佢會將一啲名畫咧，用而家嘅科技啦嚇，就佢會將啲名畫咧用 X-ray 咧去照落去，睇下幅畫裏邊會唔會有其他嘅嘢喺度喎？會唔會有啲其他嘅暗示啦，或者另外一幅畫喺度咧？哇！發現咧原來咧好多畫嘅原本咧
嗰張畫紙咧，都唔係畫緊呢一樣嘢嘅喎，又或者佢原本可能嗰個男仔着緊嗰件衫咧係黃色，佢後尾又將佢轉咗紅色。佢本身條褲係綠色，佢又變翻佢係藍色。原來好有趣喎，佢都會畫錯嘢㗎。一個大師級，可能佢幅畫嘅背後，原來佢係更改咗好多無數次，先發覺最後呢個先係最靚嘅畫面。唔講你真係唔知啊，係嘛？咁就係話，原來我張畫紙係可以不停咁去改，唔係話呢一刻你畫完就畫完。我10年後我拎翻呢隻手出嚟，我發覺唔靚，你可唔可以拆咗佢再畫過，或者再修個再靚啲啊？梗係可以啦，都畫得太多嘢啊！當你畫好晒呢度嘅時候，呢度一節，呢度收翻埋嚟第二節 ，OK， 重疊即係呢個位唔係叫重疊啊 ，sorry。佢卡啦，呢邊過翻嚟，唔使收埋，呢度過翻嚟，因為就接咗咁。咁最後就一下就畫晒啦，就係咁啫，簡單得噶啦。另外一邊嘅手咧，呢度遮住咗，可以彎翻落嚟嘅，彎翻突出隻手外邊啊，唔好太細。搭一下，呢度搭一下，即係話佢有少少接咗個袖啊。意思係接起咗個袖 ，OK， 接起咗個袖就得啦。咁呢啲就拆翻晒啲唔要嘅線啦。咁就 OK 啦嚇。咁記得我哋掃之前咧，呢啲咩所有你望下自己啊，有冇啲多餘嘅線啊，乾淨或者出邊有冇啲污糟邋遢啊，已經咧捽到隻手咧，或者張紙咧已經黑掹掹啊咁咁請你咧就唔該。擦翻乾淨佢啦，整結分好緊要。整結分我真係可能咧，老師會喺度，因為你畫得好靚，或者係真係爭少少啦，已經俾80㗎啦，跟住仲要扣多5分，咁啊75分。分鐘會俾70你，咁啊俾咗 B 㗎咯。即係有時佢好難去定一幅畫究竟我應該俾你 A 定 B 咧嚇，咁你。窄界位係最尷尬嘅，即係佢好似 A 又爭少少，俾個 B 你好似又唔係好公平咁咯。即係有時都會有啲咁嘅分界位。咁點樣去分咧？爭個5分係咪？咁就係話，既然咁難分嘅時候，我哋就要畫得更加好，等老師係冇得俾你唔俾 A 你嘅。即係你要自己對自己要求係好高，你先。萬無一失先至可以攞到 A。你睇完又睇，睇完又睇，真係有嘢改喎，咪改咯。除非話即係時間限制你，冇啦，冇辦法啦嚇。咁呢啲乾淨整潔嘅呢啲好基本啦，係咪？即係一定要做好噶啦，基本呢5分冇理由俾人扣噶嘛，係咪？OK 好，我馬3做，而家影俾我睇下。如果冇砂紙同學咧，就記得去五金鋪去買張砂紙，買到咧最幼嗰隻質地得㗎啦嚇。如果你啲 cap 圖買錯就買呢個啦嚇，好似600C 譬如話嚇，即係呢個 OK 呢個。咁我會影一影喺個群組度啦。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做咩嘅咧？好似見唔見到我黑掹掹啊？咁我講埋講解埋，咁你一定要買嘅，唔係淨係貨顏色唔係淨係貨素描㗎嚇。我哋有時做效果咧，油粉彩、乾粉彩都要可以用到呢一支嘢㗎。咁就係你污糟咗嘅時候咧，呢支紙嘅筆咧係冇鉛筆刨可以刨到㗎。我哋係用砂紙咧咁樣去磨翻乾淨佢嘅。OK 嗱，係咪乾淨晒？唔係點樣打平喎？打平咪就會變咗平頭㗎咯喎。我要保持尖咧，我哋咁樣斜斜地嘅。OK，轉下個筆尖，一路揩一路轉，嗱咁就乾淨翻晒㗎啦。OK，嗱咁就係刨嗰支筆㗎啦，等於刨乾淨咗支筆㗎啦。咁所以咧有紙筆嘅話咧，紙筆佢唔會送張砂紙俾你嘅嚇，咁你就必須要自己買埋啦。OK， 得唔得嚇？五金鋪係幾蚊雞就有㗎啦，好似唔知4蚊5蚊咁上下咯。OK， 咁你記得要買張啦嚇。OK，就係咁啫。